速，多謝大家嘅蒞臨，亦都係多謝台上邊嘅各位表演。我哋大家演咗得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各位嘉賓演得好唔好啊？好，各位演得好好，多謝大家蒞臨，多謝大家今晚熱烈嘅捧場。多謝晒。好啦，我哋明天晚上張哥同阿温教練真係温總又有一場，後晚有一場，不容錯過。嘅舞蹈編排咧就係曾詠芝老師，亦都多謝張哥同埋阿温總咧係為我哋呢個節目嘅策劃同埋安排。咁啊張哥咧為個節目好細心咧安排咗好多嘢，尤其是咁優美嘅謝幕。我哋今晚嘅節目好唔好睇啊？精唔精彩啊？多謝張哥、温總，有一眾嘅專業演員嘉賓，好多謝。係啦，聽晚啊嚇，聽晚黑我哋仲有明天晚上咁啊，又係一樣精彩嘅節目，謝國璋名曲經典折子戲匯演。好多謝大家熱烈嘅捧場，我哋得到你咁樣歡呼聲、掌聲，多啲次掌聲好冇？哇！我哋演出精彩啊！好唔好睇啊？好。阿張哥講幾句好唔好啊？係，温總頭先，阿哥你講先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好。今次咧經過3場咧，張哥咧佢真係好辛苦。
你知唔知佢唱咗幾多首曲啊？呢3日18首咯， 15首起碼，15首啊！平均咧就差唔多唱5首，好犀利，我佩服佢不得了。啊！大家俾啲掌聲啊，鼓勵佢啊！佢真係非常好啊，非常感謝，係啊，多謝大家嘅係咯。咁我多謝阿鑑哥同阿鑑嫂同阿支持佢哋咧，幫手同我啲學生咧去幫手支持同埋整理呢個曲目啊，其實咧劇目啊。細佬唔係，其實淨我哋幾個啊係，全部所有演出嘅人都要多謝佢哋，佢哋真係好落力嘅。我哋嘅所有老師之路係啊，好犀利啊！多謝我哋今日嘅大隊，娜姐，係狄仁師傅、俊師傅同埋咁多位音樂名家，多謝晒，多謝咁多位老仔同埋阿朱老師幫我哋去編曲，好多謝兩位思源、冠哥同埋支持先生，多謝晒今日台前幕後咁多位嘅手足，多謝。咁啊，而家最重要多謝咩咧？就係你哋大家咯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。咁啊，希望後會有期，係我哋再諗嗰啲好睇好嘅戲俾大家欣賞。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捧場，多謝晒，多謝大家，希望大家下次再繼續支持我哋，好唔好？好，鬆晒咁多位，真係鬆晒咁多位，多謝晒，拜拜，拜拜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，升華升華。